早晨啊，我係阿 Sam。如果你有跟開我哋做運動嘅話咧，真係好好玩啊嚇！帶過你去打籃球啦，係咪？又帶過你去打排球喎。今日我哋做咩運動咧？咁樣踢足球好唔好 ？OK， 踢足球咪起身架咁樣，唔使住，下次先坐喺度好唔好？伸直腰放鬆 ，OK 嚇。我哋點樣用手咧踢足球啊？球員嚟講咧就係得一個動作啫，就係冇錯啦，就係掟界外球啦，係咪？用手掟嘅，一齊做下嗱，攞起隻手，模擬揸住個足球咁樣擺喺後腦個位置，跟住掟出去係咪嚇？個心咧你可以有少少咁多喐動嚇，會幫到嗰個力嘅嚇。你見到嗰啲球員咧掟界外球嘅時候咧，佢就係會咁樣喐噶嘛，係咪？個身係咪嚇？再嚟先嚇，我哋向翻前得噶啦，你向住我掟啦。OK 得唔得係咪？攞起個波，攞喺後腦個位置，跟住咁樣掟出去，係咪嚇？個心就唔使特別喐嘅其實，不過咧你想加力咧就咁樣做法啦。OK 嚇，好聽定先。仲有冇其他用手嘅咧嚇？用手係犯規嘅。龍門就可以用手啦，係咪嚇？我哋做龍門啦今日。OK 好。當踢個波埋嚟嘅時候點算？接住佢係咪？通常你見到咧慢嗰啲咧會包喺心口喎，佢哋係咪？一齊做啦，咁樣攞住係咪？接住個波下，即係佢。接住個波翻埋嚟係咪嚇？你可以交叉手或者係雙手抱住都得係嘛？即係拋埋手係咪嚇？咁樣嚇，立個波上嚟嚇，或者接住係嘛？接住，俾多次啊！呢個咁樣好接住係咪 ？OK 嚇，得好好。咁接咗之後個龍門又點算咧？咁樣梗係掟翻出去啦，係咪？點樣掟啊？佢會通常就係會咁樣碌去前面啦，係咪？即係喺下邊嘅時候咁樣碌啦。我哋做幾次先？虛俾過佢，虛俾佢係嘛？虛俾自己啲球員喺前邊，虛下俾遠啲係咪嚇？俾佢係咪嚇？碌佢出去 ，OK 嚇？呢邊手虛碌佢出去，俾少少力，虛係嘛？俾少少咁多力嚇，即係好似打保齡咁嚇。不如下次我哋打保齡啊。OK 好，俾多次 ，OK 好得咁樣嚇。仲有冇其他方法啊？佢梗係有咯。咁樣掟出去嘛，佢係咪嚇？打斜少少隻手攞起，跟住咧你模擬揸住個波喎，掟出去啦，咁樣係咪嚇？俾多兩次先，OK 嚇，打斜嘅呢個，俾多次，咁樣呢邊手，OK 嚇，再嚟，揸住個波，OK，掟出去咁樣，掟出去，俾多次，哇 OK 好，哇！好大動作啊，係嘛？原來踢波咁辛苦。OK， 好得。下次我哋咧繼續做其他類型嘅運動。OK 啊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，咁通知個鐘仔咧，聽朝10點鐘咧，你收到通知咧，一齊做運動啦。